我梗係要應承啦，老細嚟噶嘛。喺香港真係冇試過面試係喺澳洲住宿舍之前，其實我有一段短時間係住喺 homestay 度嘅。喺第一次同我見面嘅時候，佢哋突然同我講 fancy a cuppa。喺嗰一刻，我完全唔知佢哋想講啲乜嘢，直到佢開水煲開始煲嘅時候，因為我就先知原來問我想唔想要飲一杯熱飲，亦都可以係其他嘅飲品都得，因為 cuppa 就係 a cup of 嘅意思。之後喺第一份兼職面試嘅時候，老闆佢一見到我就問我 fancy a cuppa。嗰一刻係我冇諗過 interview 都可以飲嘢，我諗住拒絕啦，因為開頭以為純粹係客氣，但係佢話 No，I'm going to make a cuppa myself，what would you like？ 所以佢係真係有心咁樣邀請我去一邊飲呢個茶同埋一路 interview。